事事呀？咩事事呀？阿妹，哎，干什么啊？啊？干什么？干什么？閪西啊！哦，媽，咩啊？呢個工人啊閪西啊！佢好似粉番咁食。我都見到佢攞住個飯煲出嚟㗎，媽，叫分飯俾你食。隨便你點講啦，唔好同我鬧交啦。我睇住佢攞個飯煲出嚟㗎。但係佢粉番我食啊！咁樣點啊？我幫你分又點啊？你咪自己分啦，下次。係啊。呢啲斤斤計較，成個飯煲都攞咗出嚟啦。如果係我就分飯俾你，佢喺入邊攞俾你啦。